好啦，你唔好扮係我自願喎。歡迎嚟到 Bangkok Officially，我係卡啦。我係 Mia。咁今日嘅主題係啲咩啊 Darling？今日嘅主題係我哋嚟教前輩去畫前輩啦，耶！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嚟正式開始，俾前輩去畫自己咯。點解我要畫自己啊？吓？點解我要畫自己啫？你俾個合理嘅理由我啊！咁樣前輩，你咪可以自己產出圖，咁咪可以自力更生咯，係咪一件好好嘅事呢？咁即係你要放生我啊？嗰啲咁嘅事，只係令到你可以更加自由咁樣去放圖啫嘛。咁即係你要放生我咯。嗱，呢一個呢就係我準備咗嘅今日嘅 sample 啦，耶！係你嘅目標啊，前輩。只要我畫到出嚟，係啊。有冇太難啊？點會呢？我對你充滿咗信心，你一定可以畫到，你一定可以做到嘅。我可唔可以畫唔好啊？唔可以，前輩拎出嚟嘅畫筆啦。點解咁樣對我？你今日我做錯啲乜嘢啊？你今日又帶㗎嘛？你嘅紙、你嘅筆同埋你嘅小圍巾。呢個明明係你已經準備咗喺台面嘅，你講緊啲乜嘢？好啦，你唔好扮係我自願喎。嚇前輩，你唔係自願嘅咩？唔係你逼我嚟嘅咩？邊有啲咁嘅事？你嘅眼神充滿咗，我好想要啊！我好想要畫到自己啊！我睇到㗎，冇錯。哎呀，冇錯，就係呢個眼神啦。好，前輩，你嘅第一筆，係畫出你神聖嘅第一筆。首先，你喺個畫面中間畫一個半圓形，上半下半。下半。你可以試下慢少少，吓？慢少少，畫個半圓形。啊！佢自動 auto 幫你整咗喎。咁樣啊？喂，咪瘦啲啊？係啊，瘦咗啊！你做乜？你偷減肥？得啦，係咪好瘦啊？當畫布喺你同樣個水平嘅時候，你可以對住隔離，跟住你可以想像有條隱形嘅線，你嘅下巴對下，你個下巴咪同一個位。即係點啊？咩意思啊？算啦，呢啲以下省略啦。前輩很好，我哋嚟開始畫你嘅頭髮啦。係請你喺你個半圓上啲嘅位畫一個 M 音啊。M 音？我個頭邊度似 M 音啊？Q 版嘅話係 M 音嚟㗎。你啊？即係邊 part 啊？畫一個尖尖地嘅、圓圓地嘅頭髮。咁樣 W？即點啊？咩叫尖尖地又圓圓地嘅頭髮？我哋嚟反回先。係呢個叫 M 字。原來係咁難嘅。咁啊？你可以試下將佢畫得肥少少啊！你係咪一定要用我幼稚園老師同講嘢啊？點會呢？咁啊？幾好啊，唔錯呢位同學。好，睇嚟我真係畫得好好。然之後喺你嗰個 M 音嘅左邊同右邊，去畫一條倒白嘅彎線，倒白嘅彎線，可以有多啲嘅弧度。弧度、彎線、彎嘅線。係啊，呢個係直線。彎線。係啦。然後嚟咯喎，前輩，你嘅一個好重要嘅特點係咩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啲頭髮好好睇。係啊，仲有呢？每次都識得好行先出嚟。仲有呢？我隻顏色好靚。仔細啲呢？仔細啲啊！我頭髮會有髮尾攣攣。仲有冇見到啊？有冇見到啊？髮尾會攣係 set 出嚟㗎，唔係天生咁樣㗎。我永遠都唔會俾你哋見到我直髮個樣㗎。前輩嘅頭髮其中一個大特色呢，就係左右邊唔一樣啊，唔同長度啊。前輩你自己有冇發現到啊？我點會唔知咧？我自己 set 出嚟㗎嘛。嚟，我哋嚟畫你嘅左手邊嘅嗰個頭髮呢，係短啲嘅。我知。咁呢，你就好似畫
頭先 M 音咁樣，但係畫一個彎嘅 M 音喺嗰度。咦？點解個彎線跟住我走嘅？同埋佢兩隻嘅時候呢，你可以上面嗰條同下邊嗰條嗰個叉位嗰個3字，可唔可以叫3字啊？哦，要畫個3喺度。我錯啦。即係點啊？係啦，下一個呢就畫後少少，冇錯啦，有進步啊！呢位同學，係咪㗎？嚟啦，我哋嚟畫埋另一邊嘅頭髮啦。嗯，然後呢，呢一個頭髮呢，佢呢嗰個就點形容啊？佢個 N 字，佢再粗啲，佢有個閃電位。咁樣，咁樣。係啦，你嘅呢一邊嘅頭髮呢，係要差唔多長度，好似你去到你下巴左右嘅位置啊。咁即係呢個 N 唔夠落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你個 N 可以落啲。係，嚟啦。咁啊，跟住咁樣。之類的。嗯，之類哦。我明白啦。嗯，然之後呢，拎出你嘅擦紙膠。你覺得我做得唔好，要擦咗佢啦？係你。唔好擦晒得唔得啊？擦咗一啲 suppose 你頭髮會遮住咗嘅位置。嗯哼。圓圈加一點。你話會圓圈加一點一樣咁簡單㗎？你望下。畫個波板糖，再畫個呼拉圈。你望下邊度再畫個簡單？呼拉圈。因為前輩你唔係圓圈加一點。好，繼續啊。又到前輩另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啦喎。係。你知唔知係咩啊？前輩？帽仔。係啦，你答啱啦，喂！哇！所以前輩，你喺你自己嘅左邊頭嗰度畫一個向上嘅彎線先啦。佢嘅帽嘅邊緣嘅彎線。冇錯啦。然之後呢，喺你嘅彎線上邊，係啦。係咧，係咧。星星嘛，我要大啲嘅帽仔。捉，呢邊太大啦，好難啊！點解？你又話我好簡單嘅，你話我一定畫到嘅，你一定畫到嘅，前輩。係咪真㗎？然後呢，通常我畫 Q 版嘅時候呢，我其實係唔會畫星星嘅，我係會將嗰對金色嘅地方變咗做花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方便畫啦。咁啊？係啦。嗯，好似啊。然之後呢，你畫翻頂帽仔嗰條帶啊，畫到咁樣真係得唔得㗎？我開始有啲擔心啦。你咩意思啊？係我嘅問題。嗯。嚇。然後呢，我哋嚟要畫你嘅頭頂咯噃。嗯。點樣形容好呢？咁樣啊？咁樣啊？你唔使急住一條線連唔到佢噶嘛？咁啊？啊，咁樣先得。嗯。然後呢 ，Q 版嘅你呢嘅頭髮呢就可以好似波浪咁樣，畫個波浪連住落去。很好，畫埋另一邊呢。然之後我哋嚟畫你個樣啦喎。係，好重要㗎。我通常都會畫咗你隻眼先。係。我哋嚟點兩粒豆豉喺你隻眼嗰度。前輩，而家你畫高啲就好啦。然之後俾一個 V 字笑俾你自己啊。然之後前輩一個最重要、最犀利場嘅表情。係。到白眉。
唔係，係下巴眉。咩意思啊？你話我脾氣唔好嘅意思啊？唔係，我只係話你得戚個樣好可愛啫。得戚個樣，我成日得戚咩？嚟，我哋嚟畫個下巴。到底死啦！我冇詞彙添，呢個到底係點樣噶？即刻似前輩啦，係咪先？點解？呢個就係前輩嘅靈魂所在。點解咁困難嘅？我唔 expect 係咁嘅。我都唔係。我唔識教畫。其實今次嘅 try 嘅挑戰係，我到底要點樣教識前輩畫畫？我有貧乏嘅詞彙力。跟住我哋開始嚟畫前輩嘅身體咯喎。我覺得樣真係 OK 嘛，都好有前輩嘅風格，係咪先？我頭髮好似炸開咗，點算啊？呀，boom，咁樣咪好前輩咯。好啦，前輩，我哋嚟畫我哋平時花嗰個位咯喎。唔知前輩有冇發現，當我畫 Q 版嘅時候，嗰朵花嘅出現率好微小。都唔係好微小噶啦，你求其揾啲嘢整住佢就算。並不是咯，兩個是很漂亮的金牌牌呢。喂，係啦，跟住畫一個菱形喺你個金牌牌下邊。其實我個領巾唔係菱形嘅，你知唔知？但係佢簡化咗，同菱形差唔多啫，係咪先？好，你中意就好。嚇！然後呢，我哋又畫個八字咯喎。喺邊啊？喺呢個下巴延伸出嚟。你睇我個下巴，邊個位下巴咁啊？係放咩用途㗎？係你嘅膊頭嚟嘅。我膊頭應該唔止八啦，係咪啊？係咪要咁樣啊？係一個彎彎地嘅八字。彎彎地嘅八字。冇錯啦。跟住畫你嘅領咯喎。係。你個領係嗰種咁樣 V 嘅領。比 V 手比 V 嘅種領。咁啊？呢叫比 V 手嘅領啊？即係咩意思啊？畫個三角形啊！一係畫個三角形喺邊啊？嚟，前輩係你可以嘅，你可以嘅。哎呀 ，OK， 我唔會刪掉重畫㗎。前輩，你嘅身體再畫個細嘅倒八喺你嘅大八入邊。喺我嘅大八入邊，個細嘅倒八即係咩意思？喺你嘅膊頭入邊畫一個再細嘅八字，直啲嘅八字。係做咩㗎？喺你嘅身體。我嘅身體咁樣啊？然之後畫喺嗰個啱啱你畫嗰兩條線嘅尾端，畫一條嗰度有幾多度啊？90，跟住加多30，120。畫個120度嘅角。咁樣？係啦。跟住點解咁長嘅？我做錯啲咩呢？跟住喺在你嘅尾端延翻身上去，直線上，直線，冇錯啦。既然你條腰畫長咗嘅話，咁即係你可以結埋你個腰帶嘞噃。跟住喺你而家啱啱畫咗嗰兩條線中間，可以畫個打橫嘅平行線，冇錯啦。睇你前輩對自己服裝非常之熟悉喎。點。前輩你又可以畫個大嘅八字啦，係你嘅裙，冇錯啦。然後呢，就又延伸翻入去打橫咁樣，我見到啦呢兩啲，條線，跟住畫個三角形，咁樣係啦，橫咁樣三角形，係咪可以圓嘅？跟住咁樣，冇錯啦。
點解好似形狀啲唔一樣？因為你最好係畫喺你啱啱上面嗰條裙入邊一條線，冇錯啦。因為你畫咗花先啦，呢個粒星星喺呢個位，鏤空有星星，然之後喺呢啲位請隨意請 random 畫一啲直線，直線係啦。我變咗長裙啦。其實本身你嗰個都變咗長裙，我隻腳咧，你強行將自己畫高咗，聽落去唔錯。你拉長咗自己鼻，冇錯啦。我隻腳應該要闊啲。前輩你已經出師啦，你已經唔需要我啦，即係我冇手喎。你已經可以畫到自己啦。吓？咁就收貨啦。我哋嚟畫埋你嘅手啊！好啊。你重要嘅手，而家喺你手嗰兩條線，佢係幾多度啊？打斜，佢打斜咗佢，大概90度啩。咁啊？係啦，前輩你已經出師啦，你已經唔需要我啦，真好。你放生我啦！邊有呢？你嘅線可以畫少啲，有啲似鋼琴鍵嘅。鋼琴就好似都唔錯喎。前輩你會中意右手嘅長度定左手嘅長度？咩意思啊？其實你左右手唔停啊，你睇要邊邊好啊？我只係問你中意邊邊嘅長度啫。我才係咪咁就叫畫完啊？唔係啊，前輩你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啊！係咩啊你？記唔記得啊？係咩啊？你背後嗰個蝴蝶結呢？可以伏咁樣蝴蝶飛起咁樣呢？其實我從來都冇攞嗰個飛起過嘅，知唔知啊？我話有就有啦。喺嗰個位好似太高啦，已經成為咗翼啦。之後話佢好似伏咁樣可以飛起咯。其實佢真係冇呢個功能嘅。咁啊？都可以，但係如果點啊？要點啊？而家唔伸出嚟咁多就好啦，淨係露少少。喂，前輩你想唔想食啊？我話呢個話用25分鐘。不如我哋停喺呢度先啦，我哋轉一場，咁佢就會上咗色噶啦。哇！由於時間關係，前輩嗰個已經上埋色咯，耶！你知唔知道發現咗咧？我漏咗一件好重要嘅事啊！係。聽講人哋畫完一幅畫之後咧，係簽名㗎，我冇試過啊！嚟啊！我喺度試下。簽上你嘅大名啦。真。好咧，前輩簽埋個大名啦，前輩點啊？今日有咩感想？我覺得畫畫真係一件好難嘅事，我都係咧放棄畫畫，普通地咁樣生活啦。唔可以啊，前輩我好中意你嘅畫㗎，係你嘅最大 fans，你點可以唔畫畫㗎？你點可以放棄我㗎？呢幅係我嘅簽名相，咁樣夾俾你啊！你嘅簽名相。而家諗起簽名相，第一下諗起咩度站，你咩度姐姐嘅嗰種。咩度醬？例如咧，嗰種影相嘅簽名相添。影相嘅簽名相，會有啲點樣樣㗎？總之唔會咁樣樣啦。所以咧，我嘅結論就係，要畫畫都有啲困難，你都係唔好放生我，交翻俾你做啦。經過咗今次，果然我都係認證咗自己係唔識教人畫畫㗎。不過前輩，我都係好中意你嘅畫㗎，你知唔知㗎？多謝你啊！我覺得你嗰個 Q 好多啊，點算啊？點解？你講咧有咩覺得係特別好嘅？你嘅筆下真係充滿咗生命力。已經唔係第一次，你係咪喺度轉個彎話我畫得衰啫？好啦，大概今次嘅 try 就係咁樣啦，係咪？我下次唔使畫畫佢啦嚇！係啊，前輩你走唔甩嘅，多謝大家今日同我一齊畫畫，希望我哋下次唔好再畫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前輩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我下次真係唔畫佢啦喎。唔可以。點解？